啊，Chris，哎呀你好你好，哎呀你好啊 Chris，哇咁享受啊！你係第一個開張喎，唔係喎，我先。哦頭先你先啊，呢個啱啱頭先啊，baru sampai 咯，啊啱啱到啫，呢個最新嘅，呢個唔係就係安摩嚟幫你啊太空馬步練翻你嗰啲骨膠，係你好，你好你好，唔好意思啊，等唔耐，唔好意思啊，好你好啊 Chris，你好，好啦，等我虐待你先，邊度唔舒服啊？我係坐骨神經痛，坐骨神經有幾耐咗啊？我諗都超過1年㗎啦，超過1年啦，嗰班係點樣整傷啊？攞重嘢或者係燉到啊？年紀大啦，年紀大啊，唔使驚，而家執完咗練翻，而家後生噶咯喎。好啦，所以坐骨神經痛咧，多數係響個盤教腹，咪坐喺中間少少啊，呢度中間個息力啲驚。好啦，第一咧我就係檢查晒你所有身體啦。其實坐骨神經咧，全部都係響尾龍骨位置有冇阻位嘅。咁啊，檢查響上高先啦。呢個係同子骨嘅位置，我撳你呢個左邊一叮叮實實嘅喎，撳你右邊呢邊咧噗噗嗱。你睇左邊係咪還好？但係我撳你右邊呢邊啊，呢邊塞晒咗，所以做咩呢度一塞咧？咁我知道你呢邊嘅腳出咗問題啦。呢度到呢度全部棘晒咗，1、2、3、4，呢度棘咗咯。所以一棘咗係咪都會影響到個手㗎？咁呢個手上咧嚟到呢度咧有少少僵硬晒，邊皮上咧又係僵硬晒。第3咧收嚟呢邊咧拉字，第4咧要轉身嚟到呢邊咧全部都落唔到後邊，好似有嘢棘住咗啦。其實好多諗住呢個肩膊位唔係響頸嘅，所以實咗咯。咁呢個再反過嚟咧，都係實晒，嚟嚟到45度啫。咁啊，再睇你嘅左邊咯喎，呢邊上咧又係實實緊緊，呢一邊皮上咧又係實實緊緊。第3咧收嚟呢度咧又係拉實，第4咧平線轉過嚟呢邊咧又係僵硬晒，再反過嚟呢邊咧又係棘。咁嘅問題喺邊度咧？就係依粒作咗怪。所以你睇個頸啊，頸轉咗還好，但係呢一轉右咧又亦棘咗呢粒，呢個上高有一邊棘住咗，但係轉呢邊咧腍腍嘅喎，呢邊有少少棘，同埋呢個門上高咧有少少好唔舒服啦。好似一上落去啊，感覺到右邊呢邊有少少坐到個筋嘅，但係喺右邊左邊咧冇事，係右邊呢邊比較坐到啲，感覺到啊。其實問題咧係你坐骨神經係西咗一邊，再轉咗成個頸同埋腰骨係成個西咗棘住咗3條大筋啫。好啦，陣間冇咗噶啦，放鬆啊，落上落上，翻晒落我隻手，哇喺幾實落呢邊，喺呢邊腍腍嘅喎，呢邊咧全部僵硬晒，就係呢個頸最尾咗，啱咗啦，嚟呢邊翻晒落我隻手，搞掂嗱，依家轉左右，轉左右，啱少少，嗱頭先開晒咗。執翻成個頸椎位先啦，一執翻咗頸椎位，又響同子骨位置，1、2、2、3、3、4、4，大大力撳1、2，舒服咗，3、4，呢樣啱咗位啊！呢隻手成個曲幅度都唔同晒，咚咚，頂頂頂，3，支左支左支左，第4，平線一條定位，頭先轉後邊比較困擾啲，咕啜咕啜咕啜，可以掂埋下巴得，再反過嚟，90度都得，呢度冇嘢鎖咗咯。咁呢隻手都係一樣啦，1、2，好輕鬆掂到隻手，第2可以掂到我頭殼，第3收到你呢度上落都輕鬆咗，第4平線一條掂呢個旋開，咕啜咕啜咕啜，再呢個反手，冇嘢棘咗啦，呢個執翻正位，一執翻正位咧，個頭咧好容易去到左邊，再哇右邊冇嘢棘咗啦。再睇上高咧，成個頭波鬆咗，執翻個頸椎。如果唔就係第擺頭痛啊、手臂㗎，鬆晒。頭痛手臂都係壓到個頸就會手臂啊、頭痛啊、眼朦啊、呼吸困難啊，一壓到呢度咧，哇！成隻腳臂都痹晒啦。好，我繼續啦喎，拉二細，幾大聲，卜，放翻嚟跟，卜，開翻晒神經線，開翻個盤，啱咗，你隻手哇少少鼻嘢啫，手腕，爭位開晒，執
翻嚟我肩膊位，攞翻個氣門咗，後邊少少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，入晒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，聽到聲我 B B 薄薄，啱咗，兩手冚後邊，手指穿手指，冇錯，依家執翻個頸椎啦，氣門位同埋腰啊，好放鬆鬆，瞓晒嗰邊，係啦，唞一啖氣，哇，聽到 B B 白白聲喎，噔噔噔噔噔，依家咧。淋淋卜卜，淋淋卜卜，淋淋。再呢兩隻手咧幾輕鬆，呢個手咧幾輕鬆。再嚟到呢度，可以嚟到我個腰位，同埋喺度反手，輕鬆晒。掃個頭咧就可以轉到左，可以轉到右，同埋呢度上轉左，再轉，舒服好多啦。好，起身睇你係坐骨神經嘅。Nanti ada orang duduk boleh ambil gambar, nanti hantar duduk mereka enjoy ambil gambar。OK， 依家咧就係睇你嘅依個頸執咗鬆咗好多啦。依家就係睇個盤，因為頸係控制上半身嘅，兩個手臂啊、頭痛啊，呢啲全部都喺度。咁落到嚟呢度，呢個唔啱咧，就會和蛋型啊、X 型啊、坐骨神經啊，或者係長短腳啊，或者係平底腳，全部都呢個盤位。咁呢個盤位喺邊度？一個較位喺度嘅。咁我撳呢個第三節，第三。撳呢個第四冤嘅喎，呢個第五啜啜呢度。你睇左邊啊，一、二、三、四還好，但係右邊啊一撳喺度冤晒嘅，呢度好緊要冤。第三啜啜，第四，呢啲全部都棘咗，喺唔滑嘅，呢度縮到嚟呢度全部都唔滑，但係呢個咧滑滑嘅，所以你問題一個高低咧係再記住啊嗱，呢個第三，呢個第四，呢個第五同埋呢度啦，全部都高低，淨係舒服噶啦，兩手冚耳仔，聽到嘣嘣聲咯，所以有嘣嘣聲係執翻個盤，一半啦啱咗。第三、第四、第五呢度，呢個擠落去，插位都順咗啦，同埋四個手指撳得好，冇棘咗，呢個高翻少少。好，我哋繼續啊，我哋打側瞓啊，冇錯，呢邊。所以又搞掂咗，咁都要睇呢個平均線啱咗，都要睇一個平均線係咁樣轉左同埋轉右嘅，轉左同埋轉右呢個縮位嘅線啊！嗱，一、二、三，你睇呢個位置啊，一個左邊一個右邊，一嚟到呢度全部都僵硬晒，轉唔到嘅，喺實實緊緊，點樣用力都好啊，轉唔到，點解咧？轉唔到咧，就呢個棘咗，呢個棘咗同埋呢個棘咗，所以嚟到呢度係轉唔到嘅，就呢個啞位，哇！嗰啲聲幾靚，哇！啱啦，頭先喺度邊邊嘭嘭聲嘅，而家咧就愛咁樣，加減波，鬆個頭咗，大劑，鬆個頭咗，我頂唔，我唔慣喎老鬆。其實因為你太緊要緊咗，棘住個筋，個血過唔到好辛苦。但係你而家維持喺邊下都好啊。好似成條魚咁樣轉都得，舒服咗好多啦。就係嗰個啞位一定執翻嘅。好，另外一邊方位啊。nanti ganti shot dia lah. ganti shot dia cantik. Betul. Semua. 仲有呢一邊嘅喎，呢係平線啦，又係相反力去前邊啦，同埋相反力去後邊啦。咁呢個前呢個後又係呢度僵硬晒。一嚟到呢個全部僵硬實轉唔到嘅，好實。咁你實喺邊度咧？就係實喺呢個啞位鎖咗，坐骨神經嘅位置就係呢度作怪啦。哇！啲聲幾靚啊！就哎呀，同迷你頭先一開咗咯，嗱又係一樣好輕鬆。揸波嗰種感受啊，好似感覺你食到好飽，飲個可樂。嗰啖氣啊，喺個腰啊，哇，就係愛咁樣啊！所以依家嚟到呢邊咧，刺翻舊屎，好啦，放鬆啦，好喺上高啊！所以依家因為尾龍骨有4個步驟一定去執嘅，就係企啦、左右啦、神經線啦同埋平均線。咁第三咧，呢個咧就係睇你嘅有時瞓覺入鼻抽住好唔舒服，係嗰一啲係鼻到呢度一啲係鼻到，係如果嚴重咧係落到腳趾仔再反射翻上嚟，嗰啲又嚴重啦。咁係愛點樣咧？係啱啱向呢個褲仔型。咁呢個褲仔型啊，尾龍骨係第3、第4、第5坐骨神經。
再有4條大筋係咁樣過到腳趾仔，仲有4條大筋呢度過到腳趾，唔壓得㗎，唔側得嘅，係啱喺度。呢個第3酸啦，第4痛啦，呢個第5木，最大嘅問題係依粒棘住咗咯，依粒兩粒棘住咗，所以一棘住咧佢血肉過唔到啦。咁第二你喺呢個腳彎喐，呢個點樣彎點樣撳都好啊。呢個係最盡個位，逢生6個手指位90度出少少，呢度棘咗。咁第二咧個腳仔嚟呢度咁樣開咧，抹唔到嚟到呢度點算？呢度棘住嘅係棘喺邊度？棘在依粒同生6個手指位一落去好冤痛嘅，成個牙位咯，成個牙盤位啊，都好似唔係咁順。咁壓啲咧，再膝頭哥撳落呢樣撳落去咧，都係有拉實嘅，好唔舒服嘅。咁你睇下你左腳有咩唔同啊？同你右腳，第一左腳呢邊撳你嘅第3腍腍卜卜嘅喎，第4擠擠，第5捽呢度捽點樣撳啊？嗰種痛唔同嘅，係嗰啲痛唔同咧，成個摔位咧係位置係啱，位置一啱咧，你一收腳幾輕鬆嚟到5個手指又得，4個手指又得，最靚嘅咧係可以去到3個手指嘅，係如果去到3個手指咧就係痛較啱嘅。咁第二咧，呢個擠過嚟咧，頭先抹腳俾困擾嗰隻，呢幾輕鬆，可以掂到張床嘅呢邊。嚟到呢邊可以掂到張床咧，就係呢個牙位冇鎖咯，所以坐骨神經冇噏到佢啦。咁第3膝頭哥咁樣撳咧，幾有彈性咯。咁你又啲，你又啲 feel 下嗰個坐骨神經個牙位啊，係棘咗喺你囉柚嗰條大筋啊，就係依個啦，呢邊 feel 到嘅自己嗱，你呢度棘住咗，轉左轉右係呢個一粒嘢棘住咗，好唔舒服嘅。再嚟到呢個仲辛苦，係響呢邊同埋呢邊。所以嚟到呢邊好唔舒服嘅，咁呢啲兩個位置一唔啱咧，就會影響到膝頭哥兩條大筋咯。嚟到呢度痛啦，係個問題邊度咧？就係呢條大筋啦，同埋呢條。好啦，陣間冇咗啦。放鬆唞氣，1、2、1、2，同一隻腳啊！1、2、3，膝頭哥，1、2、3，搞掂晒，收工過年。頭先一拉佢聲，窮，我係最緊要拉到呢個盤㗎，推翻唔好跟入到嘅。咁頭先一拉咗有咩唔同咧？一樣咧，褲仔型，呢個第3、第4、第5，呢度最痛嘅係呢邊3。呢度嘅痛又唔同咗，有彈性啦。如果有彈性咧，證明呢個摔位咧攞翻平均線。如果摔位攞翻平均線咧，就好輕鬆。5個手指，4個手指，3個手指，再誇張啲，2隻手指得掂得到啦。按落去咧，有彈性嘅咯喎。呢個上落上落，按大力嚟嘅都係啦，就係咁樣噶啦。鬆咗好多喎！頭先咧翹腳咧好困擾嘅，抹唔到嘅，又擠翻嚟呢度睇下抹腳抹到冇啊！嗱可以掂到張床啦，嚟到呢邊，再嚟到呢邊，再收翻入嚟，再推落去。所以而家鬆咗咧，咁啊膝頭哥頭先撳落去都好冤痛嘅，就係膝頭哥菠蘿蓋1。咦，有彈性咗啦，下底頭先一撳，哇！呢度唔知邊度拉住，一條筋啊棘住咗，咁咪鬆晒咯。好啦，依家執，哇！我舒服咗喎。阿 Chris 頂得幾耐啊？哇！點樣照顧啊？唔使擔心，依家再幫你執翻靚啲，陣間照顧幾個動作你就搞掂㗎啦。如果嚴重啊，醫生嗌你開刀啊。幾時翻香港啊？星期日，哦，幾時到喎？我尋日到日，嚟咁短日。檳城過嚟，OK，食嘢。呢腳趾仔有問題啊？踢到嘢啊？有屈親好耐呢次。好耐咗㗎。係好耐。唔介意睇下？你睇呢個可以落，可以落。呢個落唔到啦，呢個可以落呢個。第3個腳趾出咗事啊！係依家咁樣上嚟，
佢已經唔痛㗎啦，不唔同過屈唔到落去。我屈唔到落去，嗰成個節位咯，橫歪晒，骨頭都黐實咗。係啊，哇！要加人結，差唔多卜斷佢再卜過，咁啊唔需要。所以我就唔搞佢咯。呢個冇嘅，佢而家整完咗你。差唔多係卜斷佢再卜過，因為一隻骨黐到好實咗。呢個搞掂。有超過5年嘛？差唔多啦。係咯。5年10個。好緊要啊！撞一撞，熄咗入去啊，棘住咗。啱。好啦，執翻你個神經線先，做神經。滴咗一聲，得。咦？喊晒。哎呀，咦？啱晒。所以依家咧執咗平均先，咁啊對稱壓兩邊腳，呢隻腳嚟到呢度，咁樣開，可以見到張床咧。呢個嚟呢度抽嚟呢邊開，可以避到張床啦。咁而家收開，好輕鬆，剩翻3個4個手指位，同埋而家收可以嚟嚟到呢度3、4個手指位。咁佢神經線咧3、4、5個彈性係一樣嘅。咁呢個彈性咧都係一樣啦。彈性都鬆開，最緊要係呢隻腳，呢個就係坐骨神經個筋，黐翻嚿屎。好啦，呢個最重要啊！趌囉柚，囉柚趌高。依家就係執翻晒你個頸啊、氣門啊、你個胃啊同埋腰，一定要攞翻平線。所以講坐骨神經出幾個字啦，放鬆啊！呢個咧就係調理翻你嘅所有個位置啦。好，所以我要你呼吸。放氣，再呼吸，再慢慢放。好啦，盡量咁由嘴冇咬到隻脷啊！嗱，你 feel 到成個腰骨有咚咚聲嘅，成個尾龍骨都有咚咚聲嘅。呢邊啱咗。哇！問你怕未？聽到啲聲我咚咚，去到邊度？嚟到呢度，嚟到氣門，再呢度。我咧就係最緊要就係呢粒 pop，就係俾你痛撞翻上去啫。呢度一落，同埋呢度，噗就撞翻上去，一撞翻上去，哇！你睇你隻腳熱你熱，輕鬆晒。隨其射呢隻啦，最緊要呢個牙衞生一定開，舒服晒啦。咁撳你膝頭哥咯，冇拉字嗰種啦。好啦，坐翻起身啊，向嗰邊啦。好，睇翻你個成個格局位，1、1、2、2、3、3、4、4。哇，平咗咯喎，兩隻手都輕鬆咗喎，輕鬆喎，兩隻手都好輕鬆，去到後邊仲可以拍手掌添，耶！可以咁樣喺個脷度。輕鬆晒，跳舞扎尖波，頸咧就可以去到90，再睇上高180，再轉左，再轉右都冇棘咗，最緊係睇到我上，見到我上，嘅啱咗啦，唔使驚。好，再企翻起身啦，向嗰邊睇翻個盤位先，第3、第4、第5，平咗好多，舒服好多啦。咁咪搞掂啦，好，快啲坐一陣啦，嚇，到你噶啦喎。Thank you。小問題。植物仔。唔該。小問題。點啊？好最緊要係腰痛嘅，但係呢邊。呢邊啊？嗰時最咩拜嚟嘅時候？上次上次嚟睇係頸，但係頸好咗好多啦。我上次到幹下完之後，1年時間啦。嗰度帶埋朋友一齊嚟玩下，食埋嘢，食嘢再睇下我點樣虐待下你。哎呀，好啦，好檢查晒成身啦。第一又係嘅頸睇下啦，嗰把嘅頸係最緊啦。嗱呢邊啊，童子骨，撳你呢度1，咇咇，撳呢度1，咇咇，撳你呢度2，咇咇，撳你呢度2，好過以前好多，但係有少少僵硬啫。呢個僵硬，撳個把撳落痛到命都冇，因為好大力都好啊，都唔係講好痛。咁第二睇下肩膊啦，呢個手上實晒咯，上唔到咗啦。哎呀，
入邊皮上咧又係實晒咯，棘住晒。第三咧收到嚟呢邊拉字。第四呢個轉後邊咧係有少少鎖咗、勾住咗，再一個反過嚟又係塞棘住咗。再睇你左手呢個上又係實咗啲，邊皮咧係棘地。第三收嚟呢邊，第四呢邊再轉後邊咧又係僵硬咗少少，再反過嚟咧實咗啲。咁睇下隻頭頸一、頸二、頸三，好啦，陣間咧就舒服噶啦。坐下得未啦？放鬆啊，唔怕。落上分晒兩個隻手 ，very good。再分晒兩隻手。個聲冇以前咁多，係咪 bra？ 依家靚啦，開翻個耳仔，啲啲，戴翻手指仔。Nanti itu adjust ya, jangan kena mah. Đầu giờ sắp phần nào kia bọc vậy á, dạ ý. Nhập rồi. Dạ ý. Nhập晒兩手，手指穿手指。係啦，呢個執翻隻頸咧、氣門咧、胃咧同埋你嘅腰骨啊，放鬆鬆，分晒落我隻腳啊，唔怕，跟住個身落。啱，唞一啖氣啊！嗱，喺呢邊實晒嘅，呢邊腍嘅，呢度點樣推腍嘅？呢邊咧比較僵硬啲啦。見到條魚幾輕鬆，轉左又得，轉右得，啱晒，所以啱咗位。呢度1、1、2、2、3、3，咁呢兩隻手咧就越嚟越，哇，幾鬆咗。I believe I can fly. I believe I can touch the sky. 喲，呢個兩隻手咧就好輕鬆，你又得，拍手掌都得，耶！再呢個反過嚟咧又得，鬆咗好多。好，企晒一陣啦。好，企住啦。向嗰邊啊！依家咧就係開始開翻你嘅盤位，呢個啱咗啦。所以睇下盤位先，呢個第三節，你呢度冤咗。第四，哇！呢個第五同埋呢邊，所以有一隻手指掂落去1，最其實呢粒2、3、4呢度酸咯。好啦，整下舒服啦，兩手冚耳仔，冰冰冇錯，嚟前邊。哇！嘣嘣聲。呢個第三，冧咗啦。第四、第五呢度大力撳，3、4，舒服咗好多。1、波，啱咗盤。好，我哋打側瞓啊。冇錯。呢個腳直，咁呢個腳彎彎，冇錯。依家咧就係睇你嗰個平均線嘅位，一個前面一個後邊，再轉實咗啲，棘住咗，棘咗向邊度咧？棘咗向呢粒同埋呢粒，放鬆，哇，開晒咗啦，哇，幾大聲啊！所以依家咧就好輕鬆，波，又可以跳舞。好緊要嘅呢個，如果唔整氣啦，腰骨酸啊，坐得太耐，企得太耐又唔舒服，有時瞓覺腳痹啊，都係呢度作怪。好，另外一邊啦。係一樣啦，下低腳直，上高個腳彎彎，冇錯。入到嚟呢度又係啦，相反轉動力又係僵硬，呢個僵硬緊要啲啊，係響呢邊。呢邊3個部位，唞氣放氣，哇，嘣嘣聲，哎呀，撞多兩呢條少少先，逼晒咗，所以而家逼晒咗，喺一樣嘅位置呢度，波，輕鬆咗，好，跟住睇上高嚇，
好分析啊，冇錯，就睇你喺神經線嘅位咯喎。啱啱向邊度神經線嘅位？向呢邊褲仔形，所以褲仔形呢個第3，呢個第4，呢個第5，同埋呢度少少出咗問題啊！呢粒最冤嘅，所以呢粒咧就係響上高個牙位高低咗少少，個高低咗咧就會影響到你呢隻腳嚟到呢度比較實咗啲，同爭6個手指位實咗啲。咁第二咧，呢隻腳擠嚟呢邊咁樣開咧，棘咗啲，呢度落比較同爭6個手指位鎖咗呢度，鎖咗呢度，有多少冤冤地。咁第3咧，膝頭哥撳落去咧，又係實實地呀。睇下你嘅右腳，咇咇，呢個第3，呢個第4，呢個第5，呢個鬆啲咯，呢個舒服啲，係呢度唔靚，呢度冇痛嘅，呢個冇痛咧，膝位靚，咁你喺膝位一靚咧，卜，幾輕鬆，可以掂到心口都得，冇嘢頂，冇嘢轉，冇嘢勾。咁第二咧，呢邊一開，好順嘅，可以掂到張床嚟到呢邊。嚟到呢度掂到張床冇嘢棘啦。咁第3咧就係膝頭哥多羅蓋個位撳落去，有彈性啦。係呢度作怪咗少少啦，唔係好嚴重，係少少嘅，啱啱好係響呢粒你粒摸咗冤，所以影響到呢度少少勾住咗，勾咗呢度勾咗，最緊要勾到呢度啫。一勾到呢度，呢度都勾晒㗎，好唔舒服，就影響到膝頭哥呢度。好啦，陣間冇咗，呢度開翻冷氣啊！哇！幾大聲，卜卜，啱啦，另一隻腳啊！哇！喺呢度全部鎖晒，你棘到幾緊要啊！哎呀，卜卜，2、3、4，啱晒，啱。聽到嗶嗶叭叭聲啊！咧冧咗，嗱冇嘢鎖，所以有冇嘢鎖咧？呢個膝位攞翻正，呢隻腳彎腰，掂晒，轉左轉右，嘿呵嘿呵，無影腳，嘿，開腳腰，係掂到啦。第3，膝頭哥壓，有彈性嘅，啱。而家再執翻靚個位，攞翻去後少少你嘅盤，你嘅盤食位啲食翻後，膝頭哥腳換。逼咗。好，開翻隻盤。係啦，開翻隻盤。哎呀，啱晒。哎呀，依家平咗啦，呢隻腳好輕鬆，掂到張床。呢隻腳都好輕鬆，掂到張床。呢個腳一收，喂，嚟到呢度轉咗轉右，轉咗轉右，係鬆咗，轉咗轉右，舒服咗好多啦。係啊，激時好，再唔整嘅後，好多問題走出嚟噶啦，好似車咁樣咯，激時咗近嘅車頭啊，一放手就擺咗擺。又冤啊，冤住痛又開始拉住，再來啲哇好多問題就出嚟。好，而家執翻你嘅頸啊，起頭啊，冇錯，冇錯，呼吸，放氣，執翻隻頸啦，氣門啦，胃同埋腰啦，啱晒，聲落左右，feel到你成個身體有動聲嘅喎，呢粒。哇！都係第一擺最好玩咯，第一擺依家都係有聲，但係一擺係哇最舒服。好多粒聲。好放鬆啊，唞個啖氣先。好，執下你隻頸先。哇，實實緊，放鬆。哎呀，拉你耳仔唔聽話，嘿，嗱布布。好，企晒一陣啊！整到好實啦，嗱
開始腍咗啦。淋咗咯。可以食多2餐啦。咁啊，等你嘢執一執你，因為頸實實，頸好重要嘅。頸乜實晒？哇！撩得咁過癮啊！撩到唔瞓覺啊！撩到唔瞓覺啊！你又知喎？今晚揾嘢食先，食完你再瞓。好，企晒陣啊！由呢邊啊，由耳仔，對。問你怕未？鬆晒。好嘅，handsome boy。哎呀，最緊要健康啫，咩咯㗎？嗱，呢邊實，呢邊上落。兩個都係一邊向啫，用一邊，所以冇咩正規。其實兩邊向係最啱。好，企晒陣啦。開晒。哇！豆腐花、豆漿水淋滴滴，最緊係健康啫。哎呀，依家咧拉完咗個頸，全部都鬆晒啦，全部都哇幾輕鬆咗喎，係咪咁樣啊？係呀，鬆個頭咗啦，好坐翻起身啦，上翻右邊，睇翻你嘅肩膊位，然後一鬆咗，2、3、4淋晒啦，兩隻手咧就越嚟越輕鬆。I believe I can fly. I believe I can touch the sky。同埋呢邊咧好輕鬆，拍手掌都鬆晒，腳全部靚，頸咧就可以轉到左邊，又可以轉到右邊，又可以睇上高咧。哇！呢個最靚，平線一條。好，哎呀，企起身啦。多謝你。冇啦，多謝你時間。哎呀，有食榴蓮咩？依家榴蓮好襟食喎，依家依家平靚正啲。一鬆晒，咁大力都好啊。好，請坐低啊。所以暫時咧，坐骨神經同埋你腳咧，唔係翹腳啊，唔係翹腳左，唔係翹腳右，係要翹腳左、翹腳右，就會壓到個緊嘅。暫時1-2星期坐翻平穩，做埋企嗰時咧，唔係長短腳，盡量攞翻平線個位先啦。咁搞掂咗咧，咁個鏡咧，盡量玩手機唔好太低啦。chest level 或者 eye level 就好啲，同埋做翻啲運動。咁鬆綁咗啦，全部坐骨神經一定要食翻維他命 B。維他命 B 係補翻晒啲神經啊，有時個筋傷咗，唔係驚第8一落水天啊，或者係4月嘅5月嘅時間啊，太凍啊，腳痹就唔好啦。咁維他命 B 咧係 B1、B5、B6、B10係補翻條筋同埋通翻佢筋。咁係點樣食？食2粒，食飽飯食啦。呢個60粒去食1個月嘅。咁呢個食完咗咧係補翻嗰個尾龍骨個頸椎或者係個骨頭，俾翻佢個膠質位。呢個係補翻佢骨膠2粒，食飽飯食。咁呢個係補翻佢個頭部嘅，頭部好重要嘛。有時咪好容易手臂腳臂，因為手硬，朝頭早手硬腳硬，朝頭早粒，夜晚1粒，因為通翻係筋。咁啊嘅糖係最中意啦，食翻人參補翻係氣魄，氣魄一嚟啦，通翻係筋。所以人參咧再溝落水，攞嚟搓或者嘅搞200攞嚟飲，充翻力量。如果我屋企自己有呢啲嘢，都可以嘅，嗰啲都得，好啦，好多買咗好多產品，可以慢慢食都得。嘿呀，嚟我影翻張相先。嘿呀，仲開心。陣間去邊度玩啊？你哋？我哋去食飯啊！咁又新加坡啊？係。黃亞華唔係啊？你入嚟啊？啲。好嘅，好開心，多謝晒你，又開心，好聊得開心啲，好，